大家好，好耐冇見，好多謝你哋嚟參加呢個女方 Classic 40嘅演唱會。40年咧，其實都幾長，但係好似一眨眼就過咗去。當年嘅我咧，為咗獎金就參加咗一個歌唱比賽，估唔到就咁開始咗我嘅40年嘅歌唱生涯，真係好似發咗一場夢咁。喺呢個高低起跌嘅路上，我得到咗好多，遇到好多嘅恩師、前輩、合作過嘅朋友同埋同事，仲有我班歌迷。你哋嘅出現，令到我嘅人生增添咗好多色彩。好啦，我今晚準備咗好多嘅跳舞嘅歌帶俾你哋，點信啊？你哋隨時可以起身跳舞㗎，個課餐全部都係我。嚟咯喎！